今集咧會同大家拆解一下交咗表之後，成個入籍流程究竟係點樣？傳說中嘅快證係咪真係有嘅呢？宣誓又要做啲咩準備呢？仲有 UKM 有啲咩專業保證可以俾到大家呢？記得唔好錯過啦！大家睇完我分享之後咧，如果有任何問題或者疑問，想揾 Wilson 幫手嘅話，都歡迎你哋可以 email 我啦、私信或者 WhatsApp 我都可以嘅。Wilson 亦都好樂意咧俾一個免費嘅諮詢大家，等大家聽清楚、問清楚，然之後咧先至參加佢哋嘅服務。多謝晒大家。Hello， 大家好。今集咧又係我英姐同埋喺熒光幕上嘅移民專家 Wilson。上一集咧，我哋咧就講咗咧，即係要準備啲乜嘢for個入籍啦。因為時間咧已經去到我嚟緊入籍咧，就係大概係半年時間啦。咁啊，即係 Wilson 都講上一集咧都講得好清楚啦，即係要早少少準備，因為咧暫時咧係未有新 form 嘅。咁啊，但係咧一路可能都有啲變動啦，或者佢要求會再多，亦都唔奇嘅。咁啊，大家都要準備定啦。咁今集咧，我哋咧就係嚟到拆解一下咧，交表之後咧，我哋成個流程啦，同埋咧依家咧就傳說咧就聽聞咧，以前咧就係申請入籍咧就係冇快證，依家有快證喎。咁啊，宣誓咧要有啲咩準備啊，同埋咧你哋移民公司 UKM 咧會有啲咩保證可以俾到我哋嘅觀眾朋友，即係等大家咧可以放心嘅。好啦 Wilson。咁啊，今集又歡迎你先嚇。咁啊，大家有興趣嘅朋友咧，即係準備入籍嘅朋友咧，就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嘅一兩條片啦嚇。咁啊 ，Wilson 啊，終於咧就填好咗10幾版啦嚇，即係交埋錢啦。咁啊，仲有咩手續要做嘅咧？官網咧就話咧，大概係都要6個月先至會批核嘅。咁我哋仲有啲即係中間有冇話，即係點樣要等啲咩啊，做啲乜嘢啊，先至真係可以攞到嗰個？先至可以攞到個 UK citizenship 咧。好好嘅問題啊，英姐。嗱，其實咧，以而家個系統嚟講啦，我哋係交埋錢填咗 form，交埋錢咧，其實仲未開始個申請嘅。幾時先開始申請咧？就係我哋正式咧去翻 UKVI，即係俗稱嘅簽證中心，再進行預約，完成咗影相同埋打手指模，先至叫做正式遞交完成嘅申請啦。咁呢一個咧就大家都應該有經驗啦，就係之前永居嘅時候都係去就近嘅簽證中心嗰度預約啦，睇下佢會唔會有啲乜嘢比較合適嘅時間啦。咁如果話真係比較急嘅話咧，可能都會有啲需要收費嘅叫做 prime slot 咁樣啦。咁呢個就同永居申請嗰個係大同小異嘅啫。咁至於你話後邊有冇啲乜嘢係需要做咧？其實有㗎。咁而家官方個講法咧就係6個月到嘅審批時間啦。咁以我哋實際嘅經驗咧，其實就大概3個月至6個月左右都有發生嘅。係啦，咁佢真係批咗之後咧，就會有個審批信啦，通知翻個申請人個英籍嘅申請已經順利獲批。咁獲批咗英籍申請咧，未完成嘅喎，因為後邊咧仲會有啲手續，就好似一開始咁講啦，會有啲宣誓嘅儀式啦。宣誓嘅儀式之後咧，仲需要我哋申請埋本英國護照，先至正式咧係攞到大家期待已久嗰本 passport 嘅。咁啊，成個流程咧都好似比申請永居咧，仲要係漫長一啲啦。咁啊，即係頭先你講過話要去翻簽證中心嗰度打手指模同埋影相。其實我之前做 ILR 已經做咗噶咯，仲要做多一次嘅。係嘅，係明白大家嗰個未必好似英姐咁好彩，門口就有個車位，咁樣就可以拍到啦。咁明嘅。咁但係冇辦法啦，因為始終每一次申請咧，佢都要 confirm 呢一個人個申請個 identity，呢個係官方嘅要求嚟嘅，咁所以都要做多次。咁睇下後邊會唔會有啲咩便利啲嘅措施？但係按照目前為止咧，的
的確係要做多一次一模一樣嘅手續。不過唯一唔同嘅咧，就係我哋申請永居，我哋係要坐定喺英國等個永居批先至可以離境，而申請英籍咧，我哋係攞到個 biometric 完成嘅 confirmation，我哋就已經可以離境英國㗎啦。即係呢個我相信係最大分別，同埋好多觀眾朋友咧都好關心，因為之前咧 ILR 咧就係申請咗就唔可以離境嘅，咁但係申請入籍就唔同啦，即係6個月咧，因為都幾漫長啊。如果你話真係完全唔可以離境咧，就可能對啲觀眾朋友就唔係咁便利啦。咁啊，聽阿 Wilson 講話，原來咧申請咗入籍係可以離開英國嘅，就大家可以放心啦呢一樣嘢。等6個月咧，其實都真係幾心急啦。雖然你話可以離境啫，但係我都即係自己好似都係囉囉攣嘅喎。咁依家就聽聞係有快證喎。咁係咪真嘅咧？係咪俾錢就得嘅咧？係咪都係好快？真係一日好似我咁樣11個鐘頭就會批㗎啦。係呢個都真係新鮮滾熱辣啦，即係1個月都未夠啦咁。其實喺7月6號咧，就英國政府正式推出咗入籍嘅快證啦。咁係真嘅。咁另外一樣嘢啦，就係呢個快證咧，我哋嘅實戰經驗咧，覺得佢比永居最高峰嘅時候仲困難，仲難搶。我哋覺得可能係因為始終個受眾唔係好一樣啊。BNO 嘅就係我哋呢20幾萬嘅香港人去輪流咁樣去申請永居啦。咁但係入籍呢個咧，講緊係唔同國籍移民去英國嘅人咧，其實佢都係用呢一個途徑永居加1年就去申請入籍。所以喺我自己嘅一個體驗上面咧，有啲 case 係即係5秒鐘內就冇咗，甚至乎係朝早 log in 咗去，係見都未見到就冇咗，咁樣嘅情況都發生過。我仲以為自己係咪中咗啲咩 bug，但係同事話佢見到係有嘅，咁即係有開過嘅咁樣。咁所以呢個快證都真係幾誇張嘅。咁你話有冇得24個鐘即刻就批咧？咁我哋到目前為止啦，團隊嘅經驗咧都係大概未使1個月嘅，佢話就話要30 working days，咁但係就未使1個月就會獲批啦。咁同我哋其他正常情況3至6個月嘅 case 咧，的而且確係即係快好多咁樣嘅。即係話咧ILR 嗰陣時就係5日啦，咁但係依家就係入籍咧就係官方都話快證都要1個月，咁所以咧即係同埋我諗因為太多人去申請啦，即係頭先 Wilson 都講咗啦，因為申請入籍嘅人咧可能係仲多嘅，即係可能佢唔同嘅途徑咧都可能係要申請入籍，所以嗰個 base 就大好多，所以就搶快證咧就真係難好多啦，相對地。咁如果大家真係有需要嘅話咧，可能都要揾啲專業人士去幫下手啦。咁好啦。如果即係順利批咗啦，咁收到嗰個 approval email 啦，咁叫我哋去 council 嗰度宣誓喎，咁即係嗰個叫做 citizenship ceremony 啦。其實有啲咩嘢係要注意嘅咧？即係有冇期限啊，或者要帶啲咩啊，或者要做啲咩嘅？咁Wilson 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非常好啊！呢個問題嗱，其實咧收到 approval 之後咧，咁都可以睇翻個 approval email 個樣板啦，係啦，咁就會見到咧，佢只係批咗嗰個英籍嘅資格俾你去進行申請嘅啫，咁必須要通過翻呢一個叫做入籍嘅典禮啦，或者叫宣誓啦，先至可以再攞到嗰個正式嘅 cert， 攞到個 cert 先可以再申請嗰個英籍嘅護照嘅。時限係有嘅，大家亦都要注意，就係我哋必須要喺收到 invitation letter 之後3個月之內完成呢一個宣誓嘅儀式啦。咁大家亦
都可以透過咧喺你申請嘅時候所揀嘅一個 local council 嗰度做一個預約啦，去揀翻免費嘅話可以揀翻 group ceremony。如果話唔介意俾幾廿磅嘅話咧，亦都可以俾一個 private ceremony， 咁可能可以排到啲快啲嘅期咁樣嘅。咁當日啦，其實咧需要帶齊文件，呢個都好重要。首先要準時啦，係啦，因為有客人試過遲到唔俾入，或者要另外再約嘅，係啦。咁要帶乜嘢咧？咁帶 Home Office 嘅 invitation letter， 即係嗰封許可信啦。第二啦，就係會帶一個有效嘅護照啦。咁儀式上咧，好多客人都會問㗎啦，喂，唔識唱嗰啲國歌，咁點算啊？係啦，又或者係我英文真係唔係好流利嘅喎，咁點算啊？咁其實咧，保持首先佢會有派個歌詞俾你嘅，保持嚴肅莊重企喺度，咁樣就 OK 㗎啦。Dress code 咧其實都有注意嘅，即係唔好着啲拖鞋啊、爛牛啊咁樣嗰啲過去就唔好啦。好似英姐咁樣着到端莊市正咁都可以嘅，亦都未必一定要着西裝打呔咁樣嘅，係啦。咁去到完成咗之後啦，就會獲派一張 Certificate of Naturalization， 就係叫入籍嘅證書。呢一刻咧，你就正正式式成為一個英國嘅公民。可以申請個 passport 㗎啦。頭先你 Wilson 講得好好啊！大家記得千祈唔好着啲爛嘅牛仔褲啊、拖鞋啊、涼鞋啊，即係其實未必需要話你着套晚裝嘅，即係整整齊齊，即係對嗰個場合嘅尊重咁就可以㗎啦。咁都講過啦，即係要唱個歌，咁大家可能唔識唱，咁都唔需要太緊張嘅，即係。總之大家以一個平常心咁樣去到即係尊重翻嗰個 ceremony 咁就 OK 嘅啦。咁係咪小朋友都要去嘅咧？即係例如我小朋友未夠18歲喎，咁有啲可能仲比較細個喎，跳跳紮紮咁點算咧？係咪都要去呢個 ceremony 嘅咧？呢個問題都好好。小朋友咧未夠18歲係唔需要出席嘅。另外啦，為咗保持典禮嘅嚴肅同埋莊重咧，未滿8歲嘅小朋友咧都係要自己另外揾人去 take care 佢，唔可以帶入會場嘅。咁可以帶入會場嘅就係8歲以上嘅親戚朋友可以帶2位啦。如果多過2位嘅話咧，要喺個會場外面等候嘅。即係原來可以帶親戚朋友去睇住自己入籍喎，哇！其實都係一個榮幸嚟嘅，即係我希望都有朋友會邀請我去，到時去睇下佢哋入籍嘅儀式啦嚇。咁絕對係一個莊重嘅儀式。喺我入籍之前已經有呢個機會嘅話咧，可以邀請我嘅，我一定會去到場咧去即係參與呢份榮幸嘅呢個光榮嘅。攞咗入籍書啦，搞掂晒啦，即係你頭先講嘅入籍即係嗰個證書啦。仲有冇咩工作之後要做一定，還是搞掂啦就完咗啦件事？其實有2件，即係actually 準確嚟講係2件事啦，係要做嘅。咁第一件事咧就我相信好多人都未必知係咩嚟㗎啦，就係有張 BRP card。呢張 BRP card 咧，suppose 你係要剪爛佢，跟住然之後寄翻去 Home Office 指定嘅地址嗰度啦。唔記咧，其實係會有罰款嘅，係啦。咁但係好多都係電子申請，都未必知道嗰張 BRP card 係咩嚟啦，亦都電子化咗件事啦。咁但係我都知道部分嘅客人可能貪方便就或者佢唔記得啦，都未進行呢一樣嘢嘅。咁呢個都要注意翻第一樣嘅事啦。第二件事啦，就全部嘅人都 suppose 係需要噶啦，咁你就可以用你嗰個入籍嘅證明書向 Home Office 申請你第一本嘅英國護照啦。補充一下啦，嗱 BRP 卡咧就唔係個個人有嘅，我本人咧就冇嘅。通常係啲咩人係會有咧？英公係有嘅，因為咧嗰陣時佢咧就係去喺英國嘅喺香港申請呢個
移民 BNO 呢個 visa 嘅時候咧，就佢個 passport 咧就係 scan 唔到，咁佢就去咗北角嗰個簽證中心嗰度咧，就係親身去搞。所以嗰陣時咧，佢係有一張實體嘅 BRP 嘅卡嘅，即係好似身份證咁樣啦。咁我相信有部分嘅朋友咧都會有呢張實體卡咁啊。Wilson 咧好好喎，提醒大家，如果你有呢張實體卡咧，係一定要展覽佢，寄翻去 Home Office 嘅，係5日內要做嘅，係咪？係啦，係啦。咁啊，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tips 啦，大家要記住，如果唔係咧，有機會會收到罰單㗎啦。咁啊，跟住咧就去申請 passport 啦。最後一個問題啦 ，Wilson 嗱，呢一個咧都係都市傳說嚟嘅。我聽聞咧就係話咧，英國有條新嘅規則，就係當你有 dual citizenship， 你有2本 passport 嘅話，你即係假設我哋有香港嘅特區護照啦，又申請咗入籍啦。我其實咧入境英國嘅時候咧，我就係只可以用英國 passport 先至可以入境嘅，係咪真嘅？係啊，呢個咧其實係一個新嘅政策嚟嘅。咁譬如我哋過往嘅經驗啦，即使佢離開咗英國都好啦，咁其實都需要喺當地，即係譬如翻咗嚟香港，喺香港申請翻本英國嘅護照先翻去，咁樣先至符合呢一個新政策嘅規定。咁當然啦，可能有啲即係比較緊急或者比較特殊嘅情況，咁個關員都有機會喺呢啲情況去酌情去處理都唔定嘅。但係規例上咧，就係成為咗英國嘅公民之後，就 suppose 入境英國攞住本英國嘅護照就係 make sense 啱例嘅。係啊，因為我自己即係都幾八卦，有時咧就喺啲 local 嘅 Facebook page 嗰度啦，即係啲 social media 都睇到咧，就係有啲其他國籍嘅人士啦，即係未必係香港人嘅，即係意大利人啦，即係揸住意大利 passport 又揸住英國 passport，咁可能佢英國 passport 到咗期佢冇續，咁啊諗住攞個意大利 passport 都可以啦，咁係結果咧都係好似入境嘅時候遇到啲困難，就係被遣返去翻意大利，叫佢去意大利嘅英國領事館申請翻一本有效嘅英國護照先至可以再入境咯。咁所以咧，我自己就覺得咧，如果大家係即係有即係趕住要離境啊，或者有啲特殊原因要想盡快入咗籍咧，攞翻本英國 passport 咧，咁就可以申請頭先阿 Wilson 講過嘅快證啦，咁啊。咁同埋咧就係申請 passport 都要一段時間嘅喎，係咪啊 Wilson？係啊，快證嘅話啱講過啦，應該會分1個月，政府就呢個係政府嘅 promise 啦。咁申請 passport 咧，一般嚟講就係境內嘅快啲，境內就大概3個禮拜內就應該得，境外咧有機會要4至6個禮拜先寄到手咁樣嘅。係啦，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翻啦，即係或者大家可能各自咧都有自己嘅嗰個 planning 啦，即係可能你想申請咗入籍之後會去第度做嘢啊，或者要工作原因啊，即係有好多朋友都話其實因為ILR 咧同入籍咧有最大嘅分別咧，就係ILR 就係一定要係 visa 到期之前就要 submit 啦，係咪？咁但係咧入籍就冇嘅，冇一個限期嘅，係咪？即係可能我雖然係話1年後，即係5+1之後，其實我5+1.5得唔得嘅咧？或者5+2咁樣先去做得唔得嘅咧？好叻啊，英姐，係啊，即係譬如呢啲情況咧，係一啲啱啱咁講過啦，可能5年前真係我去咗外遊公幹，或者去咗外邊讀書唔夠時間喎，咁呢啲咧其實嗰5+1.5或者5+2。就會發生呢一樣嘢啦，因為嗰5年嘅計算時間其實係可以向後邊騰，係容許呢件事發生嘅。咁另外就係話，如果我嗰刻真係各種原因，我唔申請入籍，我向後騰之後先再處理，其實最緊要就匹配到嗰個移民例上邊，會唔會係有啲乜嘢嘅同自己 travel 或者各自嘅原因係唔適合啦。例如我哋見得最多嘅就係可能真係急住 travel 啦，又或者係有啲緊急嘅事要返香港去處理咁樣。咁其實呢一啲咧就真係比較多見嘅個案嚟嘅。咁另外啦，有啲可能係
年前嘅黑洞 case，跟住然之後拖咗好耐先至批，一家人啲時間又唔係好一致，咁嗰啲 case 都會有機會係要可能唔係5+1，係加1.1、1.2、1.3咁視乎個情況。咁所以其實每個個案都會有自己叫做可以遞交嘅時間嘅。係啦，因為即係可能有啲中間可能即係又超過，即係最尾1年可能有啲事就離境又超過90日，咁你自己就計翻即係唔超過先至去申請啦。不過我自己咧個人咧就有少少憂慮嘅。嗱，依家工黨咧又轉咗新嘅首相啦，即係成日都有啲新嘅例，日日都唔同咁發生嘅。咁啊，即係有冇機會咧？佢係可以改一個移民例，即係我永居咗啦，佢可以唔俾我入籍嘅咧？其實呢一個我都好擔心，因為我自己都出過一篇貼文喺網上，關於呢個 Reform UK 嗰陣時，仲係個黨籍係好少，亦都喺個政府入邊好似冇乜叫座力咁樣。但係隨住時間嘅遷移同埋個升溫咁樣，其實我都好擔心，一旦 Reform UK 真係有一個叫做壓倒性嘅優勢嘅時候，佢真係可以推出呢一啲例，去甚至乎 Reform UK 佢比較極端，佢就係話即係 ILR 都唔應該有，係唔可 ILR 都唔可以入籍。其實佢係可以提出呢一啲咁嘅建議嘅。因為即係隨住政局嘅發展啦，即係或者政策嘅改變啦，即係我哋唔可以排除嘅就係有機會新嘅政黨或者新嘅首相佢會有一個新嘅移民政策。因為咧都之前咧都有吹噓咧，就係話其實 ILR 咧就可以取消嘅。咁我哋攞咗 ILR 嘅人咧，又佢都有機會可能或者將個門檻又再提高去申請入籍啦。即係因為即係嗰個要求佢可以隨時改變嘅。即係喺現在我哋拍攝呢一刻咧，就未有任何話咩改變啊，例如話有冇新科啊，各樣咧都未知之數。咁亦都佢嘅政策會唔會改變咧？都係一樣啦，未知之數啦。萬一真係大家如果遇到有啲咩唔好嘅消息，咁啊真係影響到入籍咧，就最後咧就可能會功虧一簣。所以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即係都要趁早咧申請咗入籍咧，都係會比較安心啲啊，係嘛？係啊，講得好好啊！嗱，其實譬如德國咁樣啦，德國其實佢都係開始有啲比較偏右極端，即係個比較中意係本土主義嘅政府啦，開始上台咁樣，其實佢嘅政策都會越嚟越係偏喺移民上面都越嚟越收緊啦。另外就係嗰個入籍呢一樣嘢咧，英姐都講得好好，提醒咗我就係其實移民局或者政府啦講得好清楚，申請永居咧係 rule base 嘅，即係話我哋啱條件剔晒啲格仔，我哋就可以申請。但係入籍呢一樣嘢咧係 privilege 嚟嘅，佢唔係一個 right 嚟嘅。咁即係話喺可能政治氣氛環境下或者政策唔更改嘅情況下，呢個都係 privilege 嚟喎。咁嗰個審批嘅寬緊度或者個文件要求嘅仔細度，其實都可以有好大嘅空間去俾移民局去發揮。所以呢 part 我覺得英姐真係講得好好，就係如果個環境政黨氣氛唔一樣嘅情況下，咁呢個 privilege 個寬緊程度係咪就可以好似而家咁樣咧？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值得思考嘅問題啊。係，因為我自己咧係一個比較謹慎嘅人，即係當其時咧好多朋友都會問我點解我哋一家三口都要申請快證咧？就係到咗手咧先至係落實嘅，即係有多嘢佢講政策係可以講得好冠冕堂皇嘅，即係佢隨時話收緊呢個移民條例，咁可能會話可能要你有10個 referee 啊，或者又推出一啲其他
嘅條款出 income 嚟啊。嘅 requirement 啊，係啊，咁我哋咧就會俾佢殺個措手不及啦。咁所以我自己個人就認為咧，最好快脆攞咗本 passport，快脆申請咗入籍咧，就係為之上策啦。Wilson，咁你作為一個移民顧問，如果我哋揾你去幫手申請呢個入籍，你對我哋有咩保證先？嗱，其實咧入籍呢一個就一定係每一個家庭嘅終極終點啦。咁我哋就一定係不容有失㗎啦。咁其實我哋到而家都有差唔多近100個入籍嘅個案係成功相關處理咗㗎啦。咁如果你話揾我哋幫手嘅話咧，我哋 case team 當然一定會支援啦。文件嘅要求、時間控制一定係會準備好嘅。另外啦，就係話關於嗰個遞交前嘅覆核啦，咁呢個都一定係會處理好。我哋可以100%肯定，我哋係從來未試過有任何過失影響到呢啲入籍嘅申請，而家都係100%係搞掂嘅。咁另外一啲即係話中伏位，例如 Executive 5 Years Rules 呢啲之前會唔會離開咗英國境啊等等呢一啲咧，其實都一定係好緊要。推薦人嗰啲資格，我哋都會審視下。最緊要咧，其實而家都真係好多係會關心嗰個快證嘅名額問題。其實我哋已經 expand 咗我哋嘅快證 team，同埋全面 upgrade 咗。自從我體驗咗係搶唔到之後，我哋已經全面 upgrade 咗我哋新嘅網絡系統啦，包括我哋個設備啦，都已經係可以好有效啦，咁樣去搶到個快證㗎啦。咁所以大家都可以放心，就係我哋如果係個快證嘅話咧，都應該係可以同客人喺以前我哋成日講2個工作天內搶到啊嘛。而家呢個咧要俾多少少時間，因為都真係有，但係5個工作天內咧，我哋都係有信心搶得到嘅。而家我哋都係2至3個工作天就搶到㗎啦。可以補充就係快證一樣都係要俾 HMO， 即係俾英國政府咧，就都係要500磅，就同ILR 係一樣嘅。即係大家即係如果你心急嘅話咧，咁一樣都係要俾多500磅啦，即係除咗基本嗰個費用啦。咁一樣係咪唔需要即係全家人一齊嘅，或者你有朋友即係一家人，例如個老公係要成日要飛嘅，想快啲申請到入籍，攞咗個英國 passport 就可以單一個老公申請快證咁啊，啲媽咪同埋仔仔可以照正常咁樣都可以嘅係嘛？呢個情況可以嘅。另外一樣嘢，呢個都係一個好嘅問題，就係我哋都會建議就係大人可以單獨行，小朋友就最好跟父母一齊行，因為個官都可以因為淨係見到小朋友入紙，大人唔入紙咧，佢會有 question 呢件事嘅。咁所以如果快證嘅情況，大人單獨去入，我哋覺得係冇問題嘅。但係如果小朋友單獨快證嘅話咧，最好父母都入咗個申請，話俾佢聽，有啲咩事咁都解到話嘅。係啦，多謝阿 Wilson 咧，俾咗咁多 tips 大家嚇。咁啊，希望咧我嚟緊咧申請入籍咧就順利利，都係拜託阿 Wilson 佢哋團隊咧幫手啦。到時咧我都會 update 大家啦，我申請嘅程序啦，同埋咧申請嘅狀況，最好咧都可以盡快咧同大家分享我嘅好消息。攞住本 passport 咧就俾大家睇下咧，我都可以成為正式嘅英國人啦。咁啊，好，今集嘅時間咧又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咧有咩問題疑難或者需要揾阿 Wilson 幫手咧，都歡迎大家咧可以私信我又得啦，email 我又得啦，或者咧係 WhatsApp 聯絡我都可以嘅。咁咧我就會幫你哋安排咧，就可以揾阿 Wilson 嘅團隊。咁亦都有一個少少時間嘅免費諮詢啦，因為可能大家都會有啲問題會想問咗先至決定。咁咧大家有問題可以咧聯絡咗我先，咁我就會揾阿 Wilson 嘅團隊咧幫你 follow up 噶啦。Wilson 嘅團隊咧對我特別好嘅。只要你經過我去聯絡佢哋嘅話咧，頭20位咧就會有8折嘅優惠。如果你有第2個家庭同你一齊 join 嘅話咧，8折之後再可以8折。咁究竟係幾多錢咧？其實每位咧原價係1200磅，8折再8折，大家自己計下咯，真係幾抵㗎。
咁希望你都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啦。咁如果有興趣或者你仲未申請 IELTS 咧，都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同阿 Wilson 拍過幾條片咧，就係解釋翻所有嘅程序。咁希望你都可以like 啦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最好就撳埋鐘仔啦。今集嘅時間咧分享係咁多，如果再有任何最新嘅資訊 Wilson 都會同我哋解答嘅。多謝晒大家，拜拜。Thank you，拜拜。